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Osman 啦。咁今次會介紹翻喺深圳踩單車嘅經驗啊。你見到啱啱都幾過癮嘅，我坐喺個貨斗裏面。好啦，咁而家啱啱喺蓮塘口岸出發啦。大致上單車徑就咁啊，小心呢啲閘位咯。唉，終於嚟到呢個盤山公路啊！基本上我就係少少為咗有生意嚟嘅，你試下入沙頭角嗰座龍山嘅盤山公路有幾斜？其實唔斜嘅，一定冇香港斜。鹿頸都斜有咁。咩啊？咁側邊都幾靚嘅，有呢啲單車徑啊，咁沿途有冇咁。其實我哋鏡頭嘅右手邊啊，嗱右邊嗰度啊，係香港嚟嘅。有冇 V 啊？全部都好多呢啲櫻花樹，都幾靚。郊遊區，咁右邊就係著名嘅白果校啊。揾翻我 friend 先，你見佢塌晒皮包喺度，都知係上山嘅。不過算係咁啦。嗱呢個弧度幾靚嘅，我覺得有睇落去都唔覺得似深圳，我覺得。衝落山先。咁樣踩我要。嗱，見到個收埋點解嘅？記得有個嘢瞓喺度，唔知係咪狗啊？嗱，去到先知係狗嚟嘅，我唔知死咗未。喺度瞓覺，咁啊左邊有啲特殊學校之類啲嘢啦。啊？嗱，話口未完啦，我哋落山啦，到咗沙頭角站，可以隨翻地圖，我哋喺咩位置啊？沙頭角站啊！其實左邊個屋咧，黃黃地色個咧幾靚，有啲似歐洲啊，直喺呢度。我哋行山路啊嘛。好啦，話口尾我哋又到呢度啦，咩地方咧？就係沙頭角管制站，中英街，sorry，中英街管制站。咁呢度就要整 visa，我哋都冇理佢可唔可以香港人整。我相信啲網友會知道。咁我而家嚟到嗱，啱啱睇 B1B 咧，係因為試緊嗰個分配計嗰個 work。嗱，你望下先，前面呢等嘢咩嚟咧？就係圖書館啦。哇，圖書館嚟咯！海濱站道。啱啱嗰位叫海濱棧道啦。咁呢度燈塔咧，你聽係圖書館嚟嘅，係非常之靜嘅。我啲腳踏聲我都唔好意思啊，咁嘈。整個快鏡先，大概好似2層到啦，目測。係啦，出面幾靚，對面就係鹿頸嚟㗎。落翻去先，真係好正。咁幾開揚嘅，見到下面有啲台俾你讀書啊。側邊都係啲讀書嘅空間啦，都真係幾靚，我覺得一啲都唔深圳 feel 深圳。我離遠見到呢個簾嗰度，你望真啲陣間左邊係啦，就係自修室啦。我相信要 book appointment，我相信。佢 book 到都幾過癮喺度溫書。咁下面有第2層啦 ，reception 喺嗰度啦，都見到幾多香港人喺個圖書館度。咁呢啲係所謂嘅打卡位咯，我覺得係靚嘅 ，OK 啦。嗱，而家嚟到呢個位咧，就係又係第二個海皮啦，叫做海鮮界海濱棧道啦，好多棧道喺度，唔知點解。咁有啲似鯉魚門 feel 嘅，我覺得啊，喺我身後面。
我右邊係一個碼頭嚟嘅，咁我去南澳係啦，左邊係食街嚟嘅，好多餐廳，不過我哋冇時間去睇，我都食唔到咗佢哋，有機會再嚟一次。咁你去到翻呢個位啦，就第二個站到。沿途都好多樹啊之類嘅嘢都幾靚，我相信有太陽曬都唔算好熱。好啦，有啲驛站啊，咁啊有洗手間啊，好似有水機啊，係啦，左邊有水機俾你 refill 水。車又唔算多嘅，但係都好 artificial 嘅人造景點咯，都唔差嘅其實。咁對比香港單車徑咧，呢邊啲彎相對冇咁急咯。好啦，咁呢個人揾地方影相，都幾過癮嘅，成班人喺度斜路度影相，係啦。你咪見溝車女嗰啲？呢個斜路都幾斜嘅。都好嘢。咁右邊我相信係呢個擴建嘅貨櫃碼頭，葵涌貨櫃碼頭，大陸嗰邊。咁咧斬到出去幾靚嘅，久唔久有啲位俾你落去影相，不過我哋都冇乜時間去，咁去係啦，而家見到大帽山啦。嗱呢棵樹正啊！證明佢起嗰陣時咧係有保育嘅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把許願樹。而家咧啱啱踩完啦 call 大陸版嘅 GoGoVan 嘅貨拉拉，哇1.3公里。喺度啊？係啊。我哋而家呢度係大梅沙。咁咧全日我就踩咗50零嘅啫，唔係好多。係啦，佢又踩咗45蚊，體驗過關都幾好嘅。我之後會睇下有冇計會整個貨拉拉嘅教學嘅，但係一定要有大陸電話號碼咯，冇你就叫唔到車。呢度啲師傅都會幫手裝車咁樣，留意下。如果單車咧要嗌唔好嗌最細嗰隻麵包車。咁而家坐喺個籠度幾過癮嘅，香港冇呢個機會，可能有我唔識啦。咁啊，而家去咗一間百里香嗰度打邊爐啦，都係我 friend 介紹，我都未聽過呢間嘢，但係幾好食嘅。但冇廣告話自己俾錢嗌入嚟啊，係呢個濕炒牛河幾出色。咁啊，今日嘅旅程就到呢度啦 ，thank you。到了。前面是油灯那边，你看嘛。啊，大梅沙喺度。Climb again, gentlemen. It's pretty cool out here.